嗱，係咪呢？溫溫都話咗啊，張振朗係唔會參加中年好聲音4㗎啦。嗱，今年嘅中年好聲音4呢，就玩新意思嘅。咁呢，佢哋呢就揾咗一啲藝人呢係參加比賽啦，但係唱歌嘅時候呢，就戴住啲動物面具喎。咁啊，等大家呢一路都唔知佢哋嘅身份係邊個，等大家估下。咁呢，的確好嘢㗎，係製造咗好多話題。咁啊，同埋嚟緊呢一 part 咧，大家都會追睇㗎啦。咁啊，好似喺尋晚嘅萬千星輝頒獎禮2025咁啦。咁啊，林敏聰啊就係頒發呢個最佳電視歌曲嘅。咁除咗佢之外呢，仲有呢個中年好聲音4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嘅藝人選手啦。咁當中呢，就包括有企鵝人啦、樹熊公子啊，唔係公仔，係樹熊公子同白眉鷹王。咁呢幾個人呢都戴住呢啲面具呢，係同呢個阿聰呢就一齊頒呢個最佳電視歌曲嘅。咁啊，亦都呢順便係為嚟緊呢個中年4嘅節目呢繼續做勢啦。嗱，咁期間好百厭嘅林敏聰梗係玩嘢㗎啦。咁呢佢呢就點玩法呢？就逐一除低咗企鵝人、樹熊公子同埋白眉鷹王嘅面具。嗱，咁你唔好以為喺呢個 moment 呢，呢啲參加者會現身真身喎。因為呢，佢哋呢3個人裏邊除咗表面嗰個動物玩具之外呢，裏邊就再戴上咗原來係有張振朗、馬國明同埋黃宗澤嘅面具。其實呢，就未有露出真正身份，繼續玩懸疑㗎。嗱，咁不過呢，當企鵝人俾除低呢個面具之後呢，鏡頭就即刻影住台下邊嘅張振朗啦。因乜解救呢？因為之前好多網民就猜呢估呢個企鵝人呢係張振朗嘅。咁經過呢一個頒獎禮之後呢，呢個講法呢就不攻自破啦。大家都知道一定唔會係張振朗。咁究竟企鵝人係邊個呢？其實而家好多人呢都仲喺度拗緊㗎。主要呢，唔係張振朗之後呢，好多人都係主要呢就拗呢個係周志康同埋係鄭俊弘喎。唔知大家飛圖娛樂嘅 fans 又點睇？又估係邊個呢？嗱，好，咁呢一段呢就到依家呢又完啦。咁好快飛圖娛樂繼續出片同大家傾下呢個娛樂嘅。咁最後都係要提大家支持我哋飛圖娛樂，支持溫溫，記得點讚、留言、分享啦〜